好，大家好，明啦噃 ？OK， 所以記得啦喎，黐 ，OK， 就咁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係記住呢個動作，千祈唔好側頭，千祈唔好打斜，即係話個胸唔好向外 ，OK， 向下，眼望前，腳向呢度 ，OK。形推刺，嗱咁樣拍，咁咪開咗咯，就係咁啦。你而家就係要練呢個，就唔好俾佢練完發，冇用喎。你要練嘅係開，明啊？就係呢個位扭出嚟，扭出嚟。但係佢如果擺呢邊教我哋，即係其實擺呢邊教我哋呢邊定係冇所謂，即係邊邊教佢。其實冇所謂嘅，佢擺嗰邊架，佢淨出唔到刀。個意思係啦，佢淨出唔到刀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大部分時間其實唔會有呢個問題，因為咧我哋通常都係呢度一削，呢度就刺，係啊，所以其實正常都唔會嘅。但係問題就係，若果因為一個刺刀有好幾種用法㗎嘛，你一削完刺就係講緊你食糊嗰下刺刀啊嘛，但係另外講緊就係人哋一冚嘅時候就伸上嚟啊嘛，係啊，呢個位咧其實可以一擋完伸上嚟咧，就可以喺呢度落嘅。嗱，你擺出嚟就係呢度一伸上嚟，係啦。你唔走，係啦，你掂住噶嘛，你把刀掂住噶嘛，因為我呢把刀係咁樣噶嘛，一伸上嚟，跟住就呢度落啊嘛，明個意思啊？所以呢個削刀係可以咁樣去嘅，一打完上嚟就呢度削，係啊，唔係淨係有陣時可以暴力咁拍走佢，有陣時拍佢唔走唔緊要嘅，你一上同埋呢個動作好過癮嘅，你一伸完上嚟，你呢度落，你反而你可以走到㗎，但係咧，如果我喺呢度。擺完上，我呢度一伸完上嚟，我只要一上步，你係冇得走嘅。呢個動作係一定要上步，係啊，所以我哋一定係一刺刀跟手就上步，就係咁啦，係必中嘅，係必中嘅，係啊，係唔會唔死嘅，放心。最緊要就係我哋一打放完呢度，好啦，見到呢度，咁就可以去㗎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若果一打，如果佢冚埋嚟嘅。如果佢冚埋嚟嘅，就可以打呢個。佢喺呢邊冚埋嚟都可以。其實咧，你喺兩邊冚埋嚟都可以嘅，明嘛？你喺呢邊開咗就喺呢邊架落去，所以就可以喺呢度削，就係咁啊。如果我喺呢邊冚埋，你照喺嗰邊冚埋嚟，係啦。如果喺呢度冚埋嚟，好啦，佢唔過喎，把刀頭先佢過咗，咪喺後邊削嘅。佢唔落喎，咁我喺呢度照去咯。所以點解形推刺就係跟削刀就係咁解咯。你見到嘅一形推，跟住呢度一上嚟就削，係啦。如果你喺呢邊。係啦，我一形推係啦，我譬如一打開咗呢度就削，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咁嘅一回事。你會發覺唔阻你嘅，因為削刀我理 Q 你喺邊邊，同埋我你喺呢邊冚過嚟，我照樣開；你喺呢邊冚過嚟，我照樣開，係唔使理㗎，明唔明啊？你喺呢個位我就懟落去，如果我咁樣冚埋嚟，係啦，你走過咗 Q 咁我就繼續撳佢，就係咁啦。但係記住一個原則，總之。佢把刀一日未死之前，唔好諗住嚼佢住，打到佢把刀冇辦法還拖，先至懟佢。但我個問題，如果個兵器長度唔一樣咧，就我把刀係短過對手咧，咁係咪啲會大打折扣？唔會，反而你要做一樣嘢，上步。記住，若果人哋係長兵，你係短兵，你推出嚟就係要咁樣啦，即係我當我揸住呢度，就係我上呢度。係咪啊？咁我就走埋嚟啦，一樣嘅啫，聽得到啊？係啦，記住就係你短嗰人，你更加要上，千祈唔好同一個長過你嘅人玩距離。咁我哋通臂劈掛就係講緊打長拳嘅，就調翻轉嘅，有咁長身咁長，所以我哋把刀唔會打呢度嘅，一打就打呢度嘅。你見到我係衝上去打就唔會咁樣，就唔係劈呢度嘅，做咩劈呢度啫？一劈咁梗係衝過去啦。係啊，你見到劈呢度同劈呢度，哇爭幾遠啊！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嗰樣嘢。咁你而家會知道啦，我根本唔理你嘅。其實簡單講，總之你擺到我就推啦，係啊。所以最牛嘅人就係一個動作，我唔理你做乜 Q 嘢，我都用嗰個動作嚟破你。佢哋就係呢樣大，就係講緊個時間佢要啱咯，係啊。咁所以佢哋好清楚嘅就係呢啲位一落，呢啲位一去，咁就一定有嘅。其實係唔使理嘅，因為我哋你玩得耐個兵器嘅 pairing 咧，你就會知道啊呢啲位，總之你見到呢啲位啊冇咗啦，咁咪嚟咯。啊呢啲位翻嚟我就打嚟啦。啊呢位喺度喎，去咯。啊呢位唔死喎，啊呢度又落翻去咯，就繼續
所以就係不斷咁練呢種感覺。係啊，我都唔知㗎，我唔知你邊刻係嘅，總之見到你喺呢邊繼續打落去，喺嗰邊打翻過嚟。咦？呢下呆死咗啦喎！誒，把刀震喎，啲會一嘢就冚落去個人度，就喺個秒嚇，確保你唔會有回頭路。係啦，所以就係記住呢樣嘢。所以就係呢個動作，而家明啦喎，就係我唔理你喺邊度嚟，總之就係重點唔係揾隻手開，你隻手係開唔到嘅，記住。你記住呢個位一定要放後啦，呢個位做嘅係呢度撥。記住，再嚟多次個身 ，OK， 個身 ，OK 就係咁啦，唔係隻手飄㗎隻手，嗱多咗啦，係啊飄㗎嗰度啊，飄㗎，打完出去即係話你即係同佢產生個線度嘅關係㗎咋，我嗰個唔係㗎，我理得你係劈又好，你同你甚至你係輕刀嘅，我都可以照劏佢，係啊，好霸道㗎，其實呢個形推刺刀，所以係我哋嘅絕技之一嚟。啊！我哋有個名啊，打呢個刀叫三刺東洋啊 ，OK， 所以就係記得刺、削、刺、削、刺、削，呢個就係一組啦，係啦。但係有啲動作係你一定要學嘅，因為嗰個動作係 rule of thumb 嚟嘅，即係削刀加形推刺一個 rule of thumb 之一嚟，啊，所以就多啲練，係啦。刺完刀搞唔掂唔知做乜㗎，好多人咧就係因為搞唔掂咁咪削咯，係咪？搞唔掂咪撩咯，所以我就係話啦，如果你一唔知做乜就做個撩刀，係啦，你一定得百試百靈嘅，係啦，未試過唔 work 嘅，係啦，即係呢個嘛，一刺完跟住咪撩咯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嚇都可以嘅。